大家好，我係頭髮顧問史丹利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去用泥。點解有人話用泥會甩頭髮？有啲人話用泥點解會唔甩頭髮？因為用泥你必須要係乾頭髮，要乾晒、吹乾晒，手唔可以濕，你先去搽泥。咁你先至係咧就唔會咁容易會甩嘅。因為搽泥咧你要記住搽泥咧係一定要係呢個手掌度咧。你要開勻，都要手唔可以有濕，一定唔會濕，一定要乾晒。搽勻咗隻手，你先至去落把頭髮。咁你把頭髮咧，因為乾咧，佢就唔會甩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搽咗泥都好啦，你把頭髮咧，佢都係乾身嘅。你記住唔好濕手，唔好頭髮濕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小貼士嚟嘅。咁令到你搽咗泥，你頭髮係唔會甩因為你濕咗泥加咗水就會甩噶啦。希望大家今日我分享到呢度，俾大家會更加清楚點樣去用泥。OK，想知道更加多嘅頭髮嘅知識，記得 CLS 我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